咁我知道而家咧好多即係食品廠咧，佢哋都可能喺工廈嘅。咁聽到局方就係講話嚟緊喺香園圍一帶啊，或者馬草壟一帶去提供啲土地，都希望局方都可以講多些少，即係如果一啲中小企嘅廠房佢哋想升級轉型啦，而家即係配合15規劃，我哋香港本身都係要即係啲食品廠可以升級轉型，又可以做到雙循環嘅原則，令到即係加大我哋嗰啲生產力，兼且加大我哋一啲即係利潤啦嚇。咁呢方面都想處方可以講下個計劃期。另外咧就係剛才都講咗話有通關便利嗰度有3大類咧，就係飲品包即係包餅啊或者糖果呢類。我想聽下局方下一步咧，可唔可以預告下你哋有啲咩產品會希望再打入個市場，令到即係可以方便到通關？其次咧就係食安嗰方面啊，咁都多謝黃醫生，你哋都落咗好多功夫。咁係我哋香港品牌，大家即係全國都有更有信心。咁我哋嗰個準則係咪以呢個世衛嘅組織嗰個標準啊，或者可唔可以補充下啲資料？唔該，主席。好，唔該，局長。係。或者我請副秘書長講第一部分，然後係我哋嗰啲嘅標準嗰度，我請黃醫生講一講，好嗎？好啊，余專。好啊，唔該。我諗其實食品產業，我哋頭先講咧，都係其實係工業嘅一部分啦。咁我哋特區政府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計劃去幫我哋啲工業去升級轉型啊咁樣嘅。即係嚟有之前創科局嘅新型工業化資助計劃啊嗰啲，其實都我哋都見到有食品嘅製造業係有受惠嘅。咁我哋希望呢啲幫到佢啦。咁如果你頭先講翻話香園圍嗰個呢，因為其實本身係成個北部都會區新界北新市鎮嘅一部分，咁所以可能而家個詳情我哋可能未必喺呢一個 panel 呢度講嘅。咁但係我哋頭先都講，如果佢嗰個下一步進展，因為其實佢係有一個公眾參與計劃完咗，而家收緊啲公眾整理緊佢哋嘅意見嘅，咁所以可能暫時我哋要等一等發展局嗰邊去將有關資料整合，我哋去睇下喺食品產業嗰塊嗰度可以點樣幫到香港嘅企業咯。咁另外通關便利，你頭先係講。即係都方便到佢哋。下一步有啲乜嘢咧？係下一步預告有啲乜嘢產品可能係。咁呢個因為係涉及同內地海關啦、海關總署個商討嘅，咁我諗可能都好難喺而家去預告。不過我自己會睇，例如果市場准入已經有某啲產品嘅，會唔會嗰啲產品先俾佢有通關便利呢？咁呢個可能會對我哋香港業界係更加有用。但係呢個即係都要留待同海關總署一個商討嘅過程嘅呢個。另外，黃專員係咪有補充？唔該，黃專員。關於輸內地嗰啲食品嗰個標準呢，其實依家呢就係我哋同海關總署呢就商討咗之後，其實所有食品如果係輸入去內地嘅呢，都係要跟翻內地嗰個國標嘅。咁當然國標部分呢都係同嗰個國際食品法典委員會嗰個標準係差唔多，但係部分亦都係內地特定嘅。